我成日相信話，如果你畫幅油畫，4隻手叉埋去，冇乜可能啊！即係一定要係自己嘅作品嚟㗎嘛。不如搞部作係南北和咁，因為始終電影語言係一個好永恆嘅語言。當然而家嚟講，普遍上都有少少失傳啦，因為好多你嘅電視劇集啊，好中外都好啦，好多巴拉不斷嘅講，驚死你唔明咁樣。不過咪阿黎文卓揾你同阿燦哥合作定點嘅咧？其實都係係啊，黎文卓啦，仲嗰陣時仲有好多人嘅，嗰陣時唔記得咗喎，17,000咁多人。嗰陣時好多智囊團嘅嗰陣時，黎文卓就係一個主力司令，咁就好少嗰陣時度到好多，有好多時間即係度到。喺現場去到現場拍嗰陣時先知道，原來可以咁樣爆肚嘅，咁就爆得好開心。當然爆得嚟啊，細龜嘅頭遭殃啦，成日俾我哋拍。小星拍到紅位。係啊，嗰個好玩，嗰個好玩，我都好懷念。玩好多嘢啦，又有即係你哋入邊又有好多歌啦，又即係你哋又唱歌，攞咗唔知咩金唱片咁嘅，傻啊！嗰個錄音帶我都買過嘅有成。哇！你買，哇！你間屋咪儲唔少啲陳年舊貨喺度。咁嗰陣時咧就係即係變咗你要18般武藝都要得咯，即係唔係精18般，起碼18般武藝得啊！唱下歌喎，唱下歌啊，搞下笑啊，扮下傻佬啊，講下 gag 啊，做下棟篤笑咁樣。係咯，最緊要咩乜體語利啊，或者係有啲玩越南難民，即係好多其實好多係嗰個大家嗰陣時好共鳴嗰樣嘢係咪其實係？係啊，最主要共鳴，因為嗰個笑 show 咧，點解啲觀眾咁受落咧？就係嗰個共鳴，當時嗰個氣候、嗰個市民嗰個氣候、個經濟氣候、個消費氣候、個政治氣候咧，就令到佢哋好接地氣啊！好接地，包括嗰陣時啱啱興起嘅電話啊，大哥大啊，你個電話一響啊，10幾人聽啊嗰啲，咁就好接地氣。我記得嗰陣時係一個好賞心樂事嘅事。你如果問我當時導演、剪接、演員、編劇，你揀邊樣？我嗰陣時我會揀演員咯，因為演員有個好長幅，好似成棚人嚟侍候你嘅，你係個中心。好多人嘢，你想點樣啊？你想個要求係咩啊？咁就好似一個 BB 仔咁，好多保姆嚟服侍你啊。咁然後係形成一個好受歡迎嘅節目。我嗰陣時受歡迎到點咧？我記得喺半島酒店地牢，我都唔知買緊朱古力定唔知咩，離遠有2-3個細路都問走過嚟，超星救地球啊！乜錢我俾啊！哇！即係嗰啲又係一種獎賞嚟，即係做演員嘅獎賞。咁啊頭先講翻嗰啲馬田史高西斯嗰封信，又係一個剪接師嘅獎賞。咁啊當然呢啲獎賞咧，有時你要可遇不可求啦。係啦。咁但係到一個係。成日嚮往呢種就係到每一個階段咧，你都有一種尋求突破嗰個夢想喺度。嗰個直情有紅館又整個演笑會啊！係啊，嗰個係成世人一次踩到去紅館㗎。咁當然之後咧，大家東奔西散啦。咁尤其是阿燦咧，呢個廖偉雄呢個腦袋咧，佢個唔知左腦定右腦咧，就永遠係有一個抱負咧，佢好中意做生意嘅。因為我去屋企咧，佢個書架咧，全部啲生意秘笈嚟嘅，全部啲生意秘笈。點樣計算啊？點樣好多嘅。咁但係我自問咧，我就唔係一個生意人。咁亦咧，我都相信咧，就係做老友咧，千祈唔好合夥做生意。一做生意就反面唔得。咁大家都保持一個距離。咁就都知道佢近年來做生意嗰個。道路都有啲崎嶇，有啲崎嶇滿途，但係都有啲成果咧，始終有啲成果。不過你電視又去到，跟住之後又喺亞視做呢個，我都係好多時候睇嘅《週末大圍營》咧，嗰個又無線去到亞視又點樣？嗰個又唔同。嗰個係又係阿林超榮穿針引線咯，超人啊。咁佢一知道我嗰個年代係。我喺 TVB，然後集中火力剪片導演咧，佢又用一個方法嚟引我，變咗引咗我做一個亞視嘅週末大圍營，又係 gag show，放唔低嘅，放唔低。咁之後咧，由週末大圍營就跳咗去
離開香港去溫哥華剪片。哦，係。嗰個過程嘅，嗰個過程又好巧合嘅，又係機遇嚟嘅。咁有朝我打網球，諗住打完網球咧，就係嗰朝唔知7點鐘8點鐘，就打完網球就去亞視咧，繼續同佢續一個約嘅，續嘅電視呢個約就去都嗰個薪酬都好動人㗎。一出咗電梯攞咗個5球拍，等緊電梯嘅時咧，我諗下，哎呀〜不如攞多個球拍啦，我驚斷啲線，咁攞多一個咯。一翻入屋，電話響喎，電話響就有電話嚟講英文嘅喎。請問啲烏生係咪喺度啊？我話係，你邊位？我話我係一個法國嘅電影監製。嚇，電影監製係啊，我有個導演咧係你個粉絲嚟㗎。我粉絲，我哋呢啲笑聲鬥又冇可能去到法國咁遠喎。我啲周末大衛營又未有咁遠水路去到喎。咁佢話啊，我個導演咧係你個粉絲，因為佢睇過你全部剪吳宇森導演嗰啲作品。咁咧我個導演咧係第一部處女作，我想你邀請你咧去溫哥華嚟溫哥華咧就剪佢部第一部動作片啊咁樣。咁我聽到咦可以飛出鯉魚門喎，咁樣啊，哦咁樣打完網球咧，咁啊即刻翻去亞視咧就係話我要有另謀高就咁樣，就從嗰次嗰個跳板咧，變咗由香港一跳出咗去跳出咗鯉魚門。嗰個又係一個機緣巧合。如果我冇攞個第二個球拍咧，聽唔到個電話，聽唔到電話就會繼續做。係啦，喺香港繼續做，又唔同。又係一個機緣巧合嚟。係。講完呢個電視咧，又想講下你即係你個導演嘅生涯啦。導演嘅生涯啊，你第一套好似咧就係呢個1982年咧，就係同阿伊雷大哥一齊導演嘅就係《鯊魚燒賣》，係咪記唔記得？呢個嗰陣時點解會做導演就做呢套戲咧？嗰啲同阿伊雷未準備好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未準備好導演，但係咧。我成日都講啊，嗰個年代嗰個氣候咧，啲機會一嚟到咧，準備好準備唔好都要想捉住個機會。咁嗰時未準備好啊，根本嗰陣時剪片就好得心應手啦，但係叫我導演未準備好啊。但係你機會嚟，唔好理啦，去啦咁樣嘅。跟住差唔多係知道點樣分鏡頭，但係邊個鏡頭邊個又咩分別咧？28鏡頭定咩話45使唔使45個鏡頭咁多啊？唔使話，即係45 millimeter 嗰陣時係未，其實講嚟講去真係未準備好嘅。但係就即係死就死，孭住個勇字咁啊衝出嚟。咁就但係嗰一役之後咧，就係攞到好多經驗啊！攞到導演經驗啦，攞到現場點樣應對嘅經驗啦。點樣有個 Plan B， 成日要講 Plan B， 甚至乎 Plan C 嗰個計劃啦。到一個場地唔俾拍啦，因為場地要攞保護費啦，因為一成落雨啊，咁你要隨機應變。咁啊，同埋咧就係嗰個有經驗嘅就係對我嚟講咧，聯合導演係唔 work 嘅，因為我成日相信話，如果你畫幅油畫，4隻手叉埋去畫一幅油畫，冇乜可能啊！即係一定要係自己嘅作品嚟啊嘛。甚至乎當然，譬如話《辣手神探4個剪接》咁，其實我都好抗拒嘅，因為但係冇計嗰陣時要守龍門、守尾關係嘛。咁啊，但係我始終覺得，因為始終咁耐咧，我係好堅持每一部戲咧都係。個剪口係自己一手一腳剪嘅，即係唔會批發俾你剪啦。你剪完俾我執啦咁樣，我唔會嘅。即係統一啲嗰個風格。係啊，咁就係嗰陣時就覺得鯊魚燒賣係未準備好嘅。但係就係話晒你得個勇字衝出去。咁就係嗰個第一步，即係吸取好多教訓。你係咪同阿伊雷大哥都好熟啊？因為嗰陣時同佢林亞珍老係啊，林亞珍老夫而家熟咪一熟咧，叫我盛情難卻嘅嘛。嚟啦，衝啊！點解跟住要差唔多8年後先有呢個中日南北和咧？中間當然啦，當然成個8年就係俾剪接冚唪唥填滿晒啦。時間咁然後到嗰個階段機會又嚟咯。咁嗰陣時。徐克導演就係會有好多概念嗰啲 concept，就係話點樣拍咩戲，有咩題材啊，咩天王大丈夫日記啊，天羅地網啊，城市特警啊嗰啲咩？係一諗不如搞部同日本合作嘅，叫中日南北和咁。初係諗住揾
藥師丸博子做女主角㗎。當然後尾佢唔知武奇點樣就，我聽到哇好啊嚟咧，咁又同日本合作啦，就因為當時嘅日本電影都好蓬勃啊嘛，咁啊同佢哋取去傾啦，睇下佢哋嘅 system 係點啊。原來係發覺係兩回事嚟嘅，冇可能合埋喺一齊嘅，因為咧發覺咧原來日本嗰個文化同埋嗰個制度咧係要好一板一眼嘅，即係講得唔好聽就係好死板嘅，即係唔會隨機應變，唔會執生好多嘅。咁啊，因為一場戲咧就係我喺日本嗰陣時拍，咁啊拍一個譬如一個錄音室咁啊，拍有個對白戲啦。嗰對白戲咧，我覺得排緊陣時，我覺得係唔係俾演員有杯飲品啊，或者可樂啊？可樂得，可樂喺度飲可樂年青啲。咁我同個日本副導演咧就講可唔可以同我攞罐可樂嚟？咁唔得，得嚇唔得？我頭先喺走廊嗰度有個汽水櫃喎，行個轉角已經揼一聲我攞嚟，唔得嚇！我點解唔得啊？因為你個導演單冇喎導演單冇咁啊！佢係咁樣嘅。如果你導演單咧最完整咧，你寫我要個月亮，佢都會俾個月亮你。當然呢個係舉例啦，即係佢點樣死都會死俾你。但係你臨場咧，你爆肚咧，即係要一個可樂，你導演單冇唔俾你咁樣。嗰個制度好唔同嘅，但係就係亦都嚟講就係其實有佢個好處有作用喺度。等你全部人有個充分準備咯。咁就。佢哋嗰啲拼勁好犀利嘅。當年我記得有一個做燈光，有個女好年青，一隻手一個2.5K 咧，直情斜佬45度，係咁就衝落去，直情忍者腳步咁樣啦。好即係攞到佢哋嗰種武士道精神嘅，同嗰個合作。但係就好多掣肘，好多嗰啲理由，好多嗰啲解釋嗰啲文化係點樣？譬如講個日本女主角咧。佢喺屋企坐喺度睇電視咧，佢唔可以咁樣坐喺度喎。原來佢要跪喺度喎，咁樣跪喺度，咁樣跪喺度喺屋企喎，又唔可以着鞋喎，你淨係着襪咁樣喎。因為好多你會從嗰度咧，你會領略到、學習到嗰個文化係點樣。咁嗰個就係中國南北和佢其實嗰部叫做第一部喎，揸完小米係聯合導演啦，咁啊。呢部就唔算埋咧，咁啊第二部。係。不過我覺得你嘅導演風格咧，真係中日南北和啊，或者有風格咩？特別嘅，我覺得。好似 B 哥哥同女主角咧，即係全本教子，係啦，真係撞到頂爺做嗰個交通警，跌咗落個泥氹嗰度，跟住咧就有幾個人喺度食緊飯盒啊，跟住就慢慢即係嗰啲，我覺得係你去營造嗰啲，我覺得你嘅特別嘅嗰啲。我覺得嗰啲係國際語言啦，即係你俾非洲又睇到。巴西又睇到，越南都睇到，台灣又睇到，韓國都睇到。因為始終電影語言係一個好永恆嘅嘢。當然而家嚟講，普遍上都有少少失傳啦，因為好多你嘅電視劇集啊，好中外都好啦，好多巴拉巴拉不斷嘅講到你驚死你唔明咁樣。咁我就自己比較上中意用可能從小自己受嗰啲老鬼電影嗰啲薰陶啦，嗰陣時係。好多影像嘅，好多影像，一個影像俾你過目不忘。咁啊，好似我頭先講桂河橋嗰啲軍靴踩落啲泥度啊，譬如新北橋牌一個慢鏡啲馬啊咁嗰啲，就嗰個電影語言咧就係其實一個電影製作人即係嗰個工具嚟講一個利器嚟嘅。咁啊，當然我自己嚟講，我越想多機會利用呢個電影語言嘅好，亦即係同啲年青嘅電影人咧講，盡量多利用多啲電影語言咧。一個 cut 口，一個蒙太奇，哪怕又攞翻嗰個舊嘅例子嚟，一個過路人望住個拾荒者飲汽水，咁都係咁。呢一個蒙太奇亦都有第二度創作產生咗另外一個故仔出嚟。因為編劇俾到你手嗰陣時咧，你要將佢從白紙變咗個影像出嚟喎。咁嗰個係。應該係利用多啲電影語言。係。咁嗰個現場收音係咪你堅持嘅咧？其實嗰個現場收音。現場收音就係我好堅持係現場收音，因為嗰個古仔咧，你又有中，又有日，又有英，又有美，又有台灣，有5種語言喺度。咁如果你配音咧，哇唔得啦，失晒真啦！我廣東話有以前咁。
如果配音翻嚟，我覺得我如果上夜場，我會喊啊，會好遺憾啊。咁所以嗰個幾堅持。咁啊當然徐克導演又好鼓勵啦，都達成現場收音嗰個理想。係咯。同埋我覺得呢套戲咧，真係都有少少嗰個演員有少少好似跟你有份剪接嘅一套就係《夕陽之歌》，即係又係有阿張可頤啊，或者時任三郎。時任三郎係咪嗰陣時真係啱都係簽咗徐克導演簽咗佢哋嚟㗎嘛？係，我諗佢簽咗時任三郎2部戲點咁樣。咁啊，因為嗰陣時嘅電影用室已經有一班基本演員，張可頤啊、李子雄啊、葉倩文啊，咁啊善用嗰班王祖賢啊。咁啊，阿 B 哥哥鐘鎮濤係我好想拍呢個演員啊，所以後尾拍完咗《南北和》第2部《草莽英師》都繼續揾翻啦，因為我自己係好喜歡即係不斷地同一啲有默契嘅演員再合作。不過近年梁家輝啊，一個好有義氣嘅老朋友啦，咁佢一講佢話，佢同啲員工講：我唔使睇劇本嘅，啲一個電話嚟，我一吹雞我就蒲頭㗎啦。咁所以而家我亦都係借花敬佛，好多啲戰前失散啲戰友一吹雞我就蒲頭㗎啦。咁所以今次佢哋吹雞我咪蒲頭啦。咁王祖賢咧，王祖賢就係咪徐克導演就係你自己揀啊？王祖賢啊，中華南北。嗰陣時，王祖賢嗰陣時已經係即係電影工作室御用㗎啦。係啊，上咗《憂雲》之後。係啊。咁跟住去到有另外2部咧，我都好中意㗎啦。你導演嘅戲就係有一部咧，就係呢個《笑聲撞地球》啊。啱個時間天時地利夾到，咁啊一轟埋咧。嗰個日日開工好似開 party 咁嘅。前邊仲有一套咧，我係好中意嘅，就係呢個《草莽英師》啦。呢邊古惑嗰邊，我原來好粗口嘅嗰邊。陳慧敏哥，因為陳慧敏好玩嘅。